講到秋田，大家會諗到啲咩呢？係咪秋田犬呢？除咗秋田犬，呢度仲有好多嘢玩噶。今次我呢位秋田縣香港區觀光大使，一連幾集將會帶大家去睇下唔同嘅風景、唔同嘅美食，仲有唔同嘅體驗，仲有好多祭典。希望大家睇完都會想同我一齊去秋田感受下啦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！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咪，各位早晨啊！今日係第二日啦。如果大家唔知道我講咩第二日呢，就睇翻我第一集係啦。咁第一集呢，就喺秋田嘅範圍，秋田市嘅範圍呢，同大家行咗好多地方啦，玩咗好多嘢，同埋食咗好多嘢咁樣啦。嚟到第二集就係呢，今次我哋要去我哋嘅目的地就係田澤湖啊，就係一個其中嚟秋田縣都一定要去嘅一個景點嚟嘅。咁啊，依家呢，朝頭早嘅7:50度，我要去搭車㗎啦，係啦。今日大家如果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呢，我主要呢就係拍一啲好玩啊、好食啊、好去嘅地方咁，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呢，就記得要訂閱啦，好冇 ？OK， 咁啊訂閱完啦嘛，我哋依家準備搭車啦，8:11嘅新幹線，係啦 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 好似有少少時間可以買個飯團先。明提子，佢得幾班車咧係會停留喺田澤湖嘅景點嗰度，咁大家要留意啦。我哋要搭嗰個巴士點樣行呢？同大家一齊行過去啊！就喺呢度啫，一出呢個車站咧，即行，行到過嚟見唔見到1號啊？呢度1號係啦。然後就見到我哋要搭嗰架車啦，就係呢個田澤湖一周，我哋就係要搭呢架車。咁然後呢，大家就睇下啦。田澤湖一周，我哋嘅車費係呢個1250 yen， 因為呢，得幾架車呢係可以喺我哋要去嗰個景點度停低，咁就係我依家等緊嘅10:45啦。咁啊寫住呢個咩澤烤回乜嘢咁樣，然後3:25啦，係啦。咁啊然後仲有6:55嘅，咁但係咧係星期六日同埋公眾假期咧就冇嘅。哇，大件事啊，有啲落雨添。係啊，今日我睇天氣報告話會落雨啊，我諗住早啲睇下會唔會可以影到冇落雨，但係依家開始有幾滴雨啦，有車啦。哦，見到個湖啦，我哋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田澤湖，建議大家坐右邊就可以睇到個湖啦。11點，哦 ，OK， 係啦，嗱，佢會寫住咧11:7咧就會開車㗎，所以大家可以落車啦。我哋到咗落車嗰個站啦。冇走㗎嘛架車 ，OK。喂，好大雨，黐線！大家會有20分鐘嘅時間逛下，去影下啲景點啊！我哋依家出發啦，快啲爭取時間。有 feel， 有間拉麵店喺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景點浮木神社啊！佢呢度側邊係可以行出去喎，睇下先。我哋可以咁樣行出嚟。哇！呢度睇到好多魚仔啊，同埋咧，你睇到個顏色咧係真係湖水綠色。近啲睇咧，好靚嘅啲顏色。如果好天嘅話咧，大家嚟應該會好靚。田澤湖咧係秋田縣嘅著名觀光景點嚟嘅，一年四季咧都可以欣賞到湖畔嘅美景。田澤湖水深咧去到423.4公尺咧，深度係日本第一啊！成個環繞一周嘅話咧就有20公里。大家除咗好似我咁樣搭巴士之外咧，仲可以踩單車環湖或者搭呢個遊覽船去享受呢個湖光山色㗎。隔離呢個金色美人雕像咧叫做神子像啊！相傳咧當地有位美少女，聽講咧為咗永遠保持青春美麗咧，就一夜向大藏觀世音菩薩祈禱。後來佢就聽觀音嘅指示，飲咗泉水之後，竟然幻化成龍啊！最後咧就跳入田澤湖中。為咗紀念呢個傳說故事咧，當地人就喺田澤湖設立咗呢個神子雕像啦。依家係11點半啊，31分。
係有時間嘅，我拍埋都有時間，不過都真係幾趕嘅，20分鐘。OK， 上車去下一個目的地。好，話咁快下一站啦。今次咧11:55，43，即係10分鐘啫。今次呢個，咁呢個咧我哋要去影啲咩咧？就嚟到啦，呢個鳥居啊，係一個湖嘅鳥居。OK， 就係咁樣啦。呢個鳥居，咁你就可以喺個湖中間咁樣影相，就係咁樣。好，跟住另一個就係喺個鳥居嘅後邊咧，就有一個神社。呢度咧就係叫做御座石神社啊，係祭祀化身成為龍神嘅神子嘅神社嚟㗎。源自西元1650年，當時嘅秋田藩主佐竹義龍啊，遊覽田澤湖嗰陣咧，喺呢度嘅岩石休息而得名嘅。神社入邊咧，仲可以見到神子飲咗嘅龍嘅湧泉啊！咁因為咧神子呢個傳說故事咧，呢間神社據說咧就係可以保佑你嘅美貌永駐、開運消災啊！平時咧，大家如果係嚟田澤湖玩咧，多數就會駁埋呢個角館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嚟嘅目的咧就係想去角館一個祭典，咁所以咧我就鋪排咗喺聽日再加角館嘅其他行程，所以今日就唔係去角館嘅。好啦，眨下我又去咗下一個地方。平時嘅話咧，大家會係諗起一個咧叫做環手嘅雪屋祭啊，即係咧去2月落雪嘅時候咧，就會可以有好多間嗰啲用雪堆成嘅屋仔，好多間咧，咁就好靚嘅。咁但係依家我嚟到嘅月份係9月，咁就冇呢個雪屋祭睇，但係唔緊要。因為咧，我哋去緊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叫做雪屋嘅交流中心啊，就係可以俾你體驗下喺一間雪屋入邊係點。佢係全年都有嘅，所以依家我哋係可以過去嘅。得啦，到咗啦，應該就係呢棟啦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雪國見唔見到啊？就係呢個啦，-10度嘅世界。嚇，我短袖緊喎。好，100 yen 買飛，咁咧可以去埋呢度幾個地方睇嘅。哦，佢有衫借俾你着嘅喎，呢度你哋驚凍，不過係保唔保到暖嘅咧 ？OK， 可以咁樣。喂，短袖嘅點解？哇，你睇下雪櫃啊，2層，哇，好凍啊！哇，好凍！哇，好凍啊！就喺呢度啦，嗱，呢個咧就係雪，哇，原來都幾大嘅喎，比我想象中大喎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入，哇，好凍啊，黐線！哇，OK，大家搞晒，我入嚟啦。哦，就係咁樣。哇，唔係講笑，呢度係堅凍嘅喎，哇！我仲要落完雨咧，個條褲啊衫濕咗，哇！OK， 唉，窗簾。係冇㗎，你以為真係有咩？冇㗎，佢扮嘅咋。哇！真係好凍啊呢度。哇！我感受到雪屋嘅感覺啦。咁啊，我又翻嚟秋田市啦。做啲咩咧？睇到我 channel，梗係繼續食嘢啦，係咪先？瘋狂食。今次咧，我哋繼續食秋田一定要食嘅嘢，就係一個叫做烤米棒同埋比內地雞嘅一個煲啊。咁呢間餐廳咧，唔同嘅地方就係咧，佢會有表演嘅。到咗啦，就喺呢度啦，秋田長屋酒場啊！見唔見到呢個好大個嘅面具？就係南亞哈嘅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哇！佢個門係咁細度嘅啫喎。係。OK， 因為咧我好乖仔，一早已經係訂咗位嘅。哦，有嘢飲啦。哇！係呢個都哇勁滿。一坐低，我準時7點到，佢已經擺好晒喺我前邊。咁然後咧，啱啱就叫酒。好，我哋飲啖酒先啦。哇！佢裝到滿晒，我應該要咁樣飲先得。係，哇！因為我唔知揀咩酒，佢超多酒俾我揀，超多款。咁我叫佢介紹一個俾我。我個刺身都靚，客氣啦。好新鮮啊！跟住咧，
我想試呢個，呢個係咩咧？我喺嗰啲賣手信嘅店度咧見過一次，佢係一樽玻璃樽載住咧，有少少結身嘅，但係依家可以喺度試到啦。食落係好似啲啫喱咁舉藥，好搞笑啊！呢度咧有一個開頭我以為係筷子座啦，跟住佢隔離有張紙咧，我翻譯睇翻咧，佢係一個秋田縣嘅有名嘅點心玉米做嘅，可以食㗎呢個筷子座。呢一個咁樣試下先，好食喎，係紅豆味㗎，真係。我覺得咧有啲似我哋食嗰啲雲片糕啊，呢個甜品果然好食啊，唔怪得高度稱讚啊，咁黏冇乜味喎，黏黏地咁樣，有啲似又係嗰啲山藥泥咁樣嘅味。我以為係紫菜味，但係又唔係。哇！烤米棒同埋比內地雞嘅一個鍋啊！我成日睇圖咧，以為呢個係好似獅子狗咁嘅嘢，但係夾起我已經知道唔係啦。好，我試下個雞先，哇，好正喎！個湯咧係雞湯咁樣，我頭先第一啖飲我有少少以為係壽喜燒，但係味道咁甜嘅，佢係有雞湯個雞嘅味道。比內地雞同埋平時嘅有咩唔同咧？肉質係實淨啲嘅，但係咧個皮好滑，嗒晒成嚿肉之後咧，佢有個雞肉個味道喺度，有個雞味停留咗喺個口度，我覺得幾有趣喎。好啦，我哋試下秋田另一個名物烤米棒。佢其實咧係一啲中爛咗啲飯，跟住咧搓成一個條狀咁樣，然後再攞去煮咯。佢本身就冇乜味嘅，即係呢個飯。咁但係咧佢索咗啲湯之後咧，就有嗰個湯嘅味道。我開頭以為個口感係脆口咁樣，咁佢有啲似食湯飯咯，你當可以係，但係實淨啲嘅。咁樣睇得清楚啲。嗱，你見咧佢咧雖然話中溶咗啲飯，但係未中爛晒嘅，佢都仲有啲粒飯粒嘅感覺嘅，咁我都飽肚嘅喎，即係其實我食緊飯嘅喎。我中意個雞，我中意啲有咬口嘅，佢係有咬口得嚟，唔係蟹嘅。係，我意思係又有一個魚喎，炸魚加炸，睇唔出係咩？都係炸魚嘅，上咗粉嘅炸魚呢個係，好似麥樂雞、麥樂魚，呢個餸似係餸酒嘅感覺，所以我都係有嗌到 B 度啊！再飲啊！呢度一餐飲晒我幾日要飲嘅酒，大家成日叫我飲酒，做俾大家。突然間轉咗嘢，有表演啊，係咪啊？我有做功課，佢大概就係講緊點解會有Namaha嘅薩瑪啦。哇，係咪喺我後邊出現？哇，閃電啊！聲好似鬼屋咁啊！傳說咧，Namaha嘅每逢除夕啊，長年被冬雪覆蓋嘅南麓半島咧，喺街度就會聽到有人戴住面具、身着住蓑衣嘅佢哋，手持殺魚刀同埋鋤頭咧，去唔同嘅屋企咧，就問下有冇聽話嘅小朋友啊，有冇偷懶嘅人啊，提醒人民喺冬季咧仍然要工作，嚴禁偷懶，咁我哋咧先可以一齊度過寒冬嘅。南麓半島嗰邊咧，每年仲有一個柴燈祭，係東北5大雪祭之一啊，已經有900年嘅歷史㗎啦，大家如果錯過咗呢個雪祭嘅時間呢，都可以好似我咁嚟呢間餐廳度感受一下。
好搞笑，佢係同啲客喺度傾偈啊，好友善。其實佢係個樣好兇狠，但係其實好友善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嘅行程都去到呢度啦。今日就食咗好多嘢咯，我個感覺係。記得仲有第3集去呢個國館咧呢個地方，因為有祭典啊，好想去睇下咁樣。咁大家想睇嘅話就記得唔好行開，等我快啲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一出新片你就睇到㗎，睇晒幾集去好唔好？好啦，咁啊呢條片去到呢，中意朋友咧記得要 like 啦、訂閱啦、留言啦，仲有分享呢條片，睇埋 Facebook、IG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！好熱鬧啊，因為我經過琴日嗰度啊，拜拜。